多謝大家出席晴晴嘅喪禮。晴晴係一個好媽咪、好老婆、好乖嘅乖女。雖然佢已經離開咗我哋，但係佢對我哋嘅愛，永遠都會留喺我哋心入邊。佢走之前呢，留低咗一樣嘢畀我哋，我哋一齊睇下。Hello，咁多位，咁我最近呢，就認識咗一位朋友，又覺得同佢幾啱嘴型，又傾多咗兩句。佢就同我講，係人生呢，最緊要就係好好講拜拜。我即刻覺得佢好有型，好有智慧，非常之咁啟發到我。講真㗎，我哋唔知幾時搞掂㗎嘛。咁我就向呢位咁有智慧嘅朋友學習，拍定啦。我哋唔知有冇機會用得着㗎嘛。喂呀，你可唔可以認真啲啊？你又話幫我，媽咪，多謝你咁多年嚟嘅照顧。阿媽咪，多謝你咁多年嘅照顧。唉，你當同你屋企人講，當同你媽咪講。媽咪，多謝你咁多年嚟嘅照顧。我呢個成日要你操心嘅人，有你呢個做媽咪嘅人，我覺得好幸福，非常好彩。老豆，呢個位好難做。雖然你成日唔出聲，一出聲就搞笑，但呢個就係緊追嘅家人，努力守護緊呢個屋企嘅方式，又靠晒你。我知道你有好多經驗同埋諗法，以後安仔、林星、BB 就交俾你啦。多謝你，偉賢，有你呢個妹，我就唔使驚阿爸阿媽冇人照顧，你一定會將佢哋照顧得好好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你都要好好照顧自己，你要開心，知唔知啊？奶奶，咁多年嚟，你照顧安仔、麗安，花咗好多心機同埋時間，辛苦你啦。對唔住啊，我要行先一步啦。你放心啊，安仔大個仔㗎喇，佢比我哋想象中更加識得照顧自己，識得照顧其他人。你係時候放鬆下，唞下，向下清福啦。老公，我愛你。林星，媽咪愛你啊！我哋遲啲見，記住，你
要笑住同我講拜拜。林穎，Hello，幾驚你唔理洗衣啊？唔該晒 Renee 幫我哋湊林穎。而家三大長老啊，忙過我哋啊，湊孫嘅時間都冇。爹哋媽咪啊，做咗成世人嘢，仲要幫你湊孫啊，真係趁閒得就得去玩啦。係，咁佢多啲時間玩，咪少啲時間煩我哋咯，仲好添。拜拜。Sunny 咧真係好型。Renee 咧都真係好可愛㗎，雖然佢平時好酷，但係其實對人好溫柔，好為人着想。我哋真係好彩。係。